大家好啊！KV 揾順盤仔二個打 K 輪啦。咁今期咧同大家揾咗一套兩房嘅單位啊，總價299000，帶埋裝修，而且係樓齡新嘅一個屋苑嘅大型屋苑哈，有11座嘅一個屋苑。講翻我而家身處嘅呢個位置啦，我身後呢個咧就係我哋惠陽嘅土湖市場啦，肉菜市場嘅入面買啲新鮮嘅魚啊、蝦啊、雞啊、鴨啊、鵝啊，樣樣齊全嘅。咁仲有埋生果添。咁我哋土湖市場後面咧仲有飲食呢條街，即係早餐、晚餐，即係晚餐、午餐都係齊嘅嚇。咁我哋呢個方向啦，右轉就係去我哋嘅沙田地鐵口嘅一個方向啦。咁我哋落樓都有巴士站嘅，直到沙田地鐵口，全程都係4-5個字到就可以到啦。咁如果趕時間情況之下咧，可以 call 車、call 滴滴嚇，全程大概都係2-3個字到就可以到啦。咁起標價都係10蚊雞，都係比較有性價比嘅。咁我哋呢個位置咧，我哋今期要睇嘅呢個單位嘅屋苑就係叫清泉城市廣場啦。即係如果有了解到我哋呢個屋苑嘅，都比較清楚我哋呢個屋苑樓齡即係10年以內嘅，即係7-8年度啦，而且係萬科物業嘅添，所以物業管理係做得非常之好。因為阿 KV 曾經都喺呢個屋苑住過4-5年度啦，都係值得點讚俾個物業公司嘅，非常之好嘅。咁我哋呢個屋苑咧都係靠近我哋惠陽區政府以及我哋嘅惠陽地標城記憶中心嘅，行路過去2個字到就可以行到啦。咁我哋城記憶中心啦，隔離就係我哋天虹商場以及生和醫院啦。所以我哋行路過去可以即係無論係買餸又好啦，食飯行街都好啦，亦或係去到醫院都係行路10分鐘以內就可以解決啦。咁我哋呢個單位咧係目前成個屋苑最平嘅一個兩房單位。咁呢個屋苑即係清水樓嘅兩房單位都賣緊係32萬嘅。咁我而家呢個影嘅今期呢個單位咧299000兩房單位帶裝修嘅，而且係朝南嘅一個兩房單位，都係非常之靚仔嘅嚇。咁我哋廢話不宜遲啦，仲睇緊條片嘅朋友仔咧，記得同 KV 點翻個 like 喎。如果對今期呢個單位有興趣，可以加翻阿 KV 嘅 WhatsApp 或者 WeChat 嚇，睇樓免費專車接送嘅。咁KV 覺得啦，呢個單位我覺得都好快就賣到出去噶啦。咁我哋廢話唔多講，上去睇下先。我哋就上到嚟啦，呢個單位呢個門口呢度嚇，咁我哋可以見到啦，我哋呢個通道走廊呢度係非常之乾淨嚇，全部瓷磚上牆，而且咧係冇啲甩漏嘅情況嚇。咁而家我哋入門啦，咁呢個單位咧係目前成個屋苑兩房入邊最平嘅一個單位嚇，一口價係299000嘅，咁仲平過毛坯。咁我哋目前呢個屋苑咧，目前掛盤最平嘅一個毛坯兩房嘅單位，都掛緊32萬㗎，所以業主係非常之誠心賣嘅。咁首先入門啦，業主咧自己就換咗個密碼鎖啦，門就係冇換嘅，所以有啲唔搭調嚇。後期如果即係後期唔中意嘅話，都可以換翻嘅，都係冇問題嘅嚇。咁你首先入門啦，我哋呢個廳以及飯廳呢個位，首先睇我哋飯廳呢個位咧，其實都唔算大，最多就挨喺呢度，整個4人位都係 OK 嘅。咁跟住落嚟就到我哋廚房啦。因為我哋呢度係新裝修嘅，所以都未有住過，未有使用嘅痕跡。所有嘅櫥櫃、洗手盆咧，全部都係新淨嘅嚇，全部都係新淨嘅，新確確嚇，都係我覺得都算 OK 咯，自己搞下衞生都係可以入住嘅，都冇問題嘅。咁呢度就有個趟門喺度啦。咁我哋鞋櫃位咧就即係我哋呢個門後邊啦。我哋呢個門後邊係有個凹位嘅，都係非常之闊嘅嚇。咁我哋呢度擺張4人位，其實都係夠嘅嚇。咁跟住咧就到我哋呢個客廳嘅位置啦。咁都係算幾闊嘅，我睇下開間先啦。80磚嘅呢個324都有2.89米左右嘅，都係比較闊落嘅。放一個4人位或者3人位都係冇問題嘅。咁2、3、4個人住，我覺得都應該夠嘅嚇。咁我哋呢個位置啦。就係望我哋嘅門口呢條路就係白雲路啦。我哋呢條路可以直到我哋沙田地鐵口嘅。我哋屋苑落樓門口咧就有個巴士站嘅，咁坐巴士去沙田地鐵口咧都係3-4個字到啦就可以到噶啦。咁我哋呢個樓層啦，雖然唔係好高啊，不過我哋前面都冇咩嘢遮擋嘅，都係採光都係 OK 嘅。咁跟住啦，就去睇翻我哋呢個
廁所啦。我哋呢個廁所咧就可以做到乾濕分離，因為我呢個空間感係夠嘅嚇，坐廁啦就喺度嘅，洗手盆就喺呢度嘅。不過我哋呢個廁所就係冇窗嘅嚇，就呢個缺點啦，都要講翻俾大家知道嘅。咁首先睇我哋第一間房先，我哋第一間房就係唔算好大，呢個米半床係放得到嘅。咁我呢邊可以做翻個衣櫃，或者做翻個書台都係 OK 嘅嚇。咁我哋呢個窗嘅採光入嚟啦，都係非常之掂當嘅。咁兩房單位嚟講，咁我哋呢個單位入佔面積咧就係64個方嘅嚇，計翻個價單都係4000鬆少少啦。咁我哋呢個主人房啦係有露台嘅，咁我哋呢度都做埋一個嵌入式嘅一個衣櫃，都係新淨嘅，都係比較實用啊咁樣嵌入式嘅，同牆身就持平噶啦。咁我哋呢度都係我建議啦，都係放張米半床，咁可以做到3邊上落床嘅。咁我哋呢個主人房啦，就係帶個露台嘅。咁我哋呢個露台睇出去景觀同我哋嘅廳係一樣啊嚇。我哋呢個樓層唔算太高嘅。咁其實咧，我哋呢度係主要係晾衫啦，放埋洗衣機啦，以及其實呢度可以睇到啦，我哋都係有天然氣入戶嘅，都可以用到天然氣嘅。不過咧，廚房嗰度咧，當其時業主裝修嗰陣就冇通道，即係冇預留呢個位置啊。後期咧就只能用電㗎，電磁爐呢啲都係咁啦。咁我哋呢個單位咧就睇得七七八八啦。咁首先啦，我哋呢個屋苑嘅位置係非常之方便。咁其實咧，我哋呢個屋苑落樓就係我哋嘅市場啦，肉菜市場啦，就叫土匯市場，啱啱好喺我哋落樓1樓嘅大門對面，行路2分鐘就到噶啦。咁其實我哋呢個位置咧，其實都係非常之便利以及中心嘅。咁我哋呢個屋苑行路2個字到啦，就可以行到我哋嘅惠陽地標城記中心啦。咁我哋城記中心隔離仲有埋我哋天虹商場啦、三和醫院以及市政廣場都係喺呢周邊嘅，所以我哋落樓去深圳又好啦，去行街食飯又好，去散下步都好，都係非常之便利嘅。咁我哋呢個2房嘅單位咧，我哋呢個朝向係朝南向嘅，咁都係好少見到2房即係細單位呢啲戶型啦，係朝南嘅，而且係正南啊。我哋落樓有巴士到沙田地鐵口。咁其實呢個單位喺我哋屋苑都係算最平嘅一個單位啦，咁比清水樓仲加平，而且帶埋裝修嘅，直情後期自己買啲家私家電整下就可以入住噶啦。咁好啦，我哋今期呢個視頻就到呢度啦。仲睇緊條片嘅朋友仔咧，就記得同阿 Kerry 點翻個 like 喎。如果對今期呢個單位有興趣嘅，可以加翻阿 Kerry 嘅 WhatsApp 或者 WeChat， 睇樓係免費先至送禮。咁溫馨提示啦。咁我哋呢個單位咧，我覺得阿 Kerry 覺得都應該好快就賣到出去㗎啦。想睇樓揸緊時間啦。咁睇樓免費先至送啦。咁阿 Kerry 喺惠州新樓、二手樓以及租盤都有做嘅。如果買新樓嘅情況之下咧，仲有家電大禮包可以送到俾大家嘅。咁我哋下期見啦，拜拜。